你係新朋友，你今日明白咗呢個 MK20可以幫到我哋眼，你買咗之後咧，你收到貨你都可以做呢個實驗，好簡單嚇，即係將我哋MK10倒喺呢個匙羹上面，你睇到冇？佢就係好似透明嘅水嚟嘅，咁啊用一個強力嘅打火機，我哋要燒佢，係我哋要睇下呢個 MK20經過呢個強火之後咧，會產生咩變化？其實好簡單啫，請問大家你喺屋企有冇煲過水？有水煲滾之後再會變成咩？煲滾係蒸汽，佢完全蒸發晒，睇到冇？佢完全蒸發晒，呢度仲有少少，我繼續燒，繼續燒，你睇到冇？佢完全蒸發晒，上面有冇任何嘅殘留物 ？OK， 俾大家睇下，乾乾淨淨，大家可以好放心，唔使擔心有咩副作用。咁唔會敏用感啦，另一個唔會俾大家睇下。配合你其他嘅嘢都可以用。好多人眼睛有問題嘅時候啦，眼乾啦、眼疲勞啦、發炎啦，會用咩？眼藥水。眼藥水嚇，大家有冇注意到眼藥水你用嘅時候咧，其實佢嘅包裝提醒你每一日最多可以用3到5次。做咩有呢個提醒咧？因為其實眼藥水中間嗰個字已經話俾你知，佢係咩藥，所以佢係藥咧，你冇可能係無限次去用嘅。呢個係眼藥水我俾大家做下對比。眼藥水做下對比所以睇到冇？眼藥水佢都係透明嘅，好似水一樣嘅。係以為佢水。大家以為佢好安全，但係你注意下我用同一個方法去燒佢。你睇到冇？佢開始好多煙冒出嚟，跟住咧匙羹上面出現一層白白嘅，再繼續燒，我哋再繼續燒，佢唔係唔見咗唔係蒸發咗佢成個窿晒。咩嚟嘅？呢個我哋就係話係殘留物。做咩有呢個殘留物咧？好簡單，因為佢一定有添加。眼藥水中間嗰個字點同你講？佢係藥噶嘛，咁藥一定係有毒素嘅，睇到冇？你聞到一陣味係咪？你都可以聞到一陣味。咁呢個就係咩？眼藥水。所以我想請問大家，如果你個眼睛時時有問題，有眼乾啦、痕啊、發炎啦，你用眼藥水嚟幫佢，其實咧你有冇發覺？你滴咗眼藥水之後，越滴越乾，呢個有依賴性，留喺邊度？就係留喺我哋眼裏面咯。咁你每一日滴，做咩提醒你每一日最多用3到5次咧？因為佢係藥噶嘛，係藥你冇可能無限次去用，對我哋身、對我哋眼一定有傷害㗎。所以咧呢啲嘢留喺我哋眼裏面，你覺得你長期用眼藥水對你嘅眼係有幫助，或者係你個眼嘅問題會越來越嚴重，大家心裏有數。大家心裏有數。所以呢個就係好強烈嘅對比，一個係完全水蒸發晒，一個係你用咗之後有殘留物，所以我哋尋晚安唔安全？絕對安全，絕對安全最緊要係始終噴喺眼度啦。因為大家一定要知道安全係最重要，我哋都唔想我滴咗好似眼藥水咁樣，你眼乾你滴咗之後眼乾暫時俾你舒服啲，但係咧你再繼續用冇幾耐，你眼再乾再滴，眼乾再滴，你一日可能滴至少20次或者30次，超標咗，所以你個眼睛嘅問題冇可能會改善嘅，只要越來越嚴重。咁重點嚟啦，我哋係水安全噶嘛，問題係有效冇？如果冇效，我買水做咩係咪，寶寶？呢個絕對可以放心。嗰個眼疲勞、眼乾、發炎，即刻用我哋呢個。如果眼乾嘅問題咧，你一噴就即刻 feel 到嘅，真係眼乾嘅問題。我戴完 con 隻眼好唔舒服，好乾咧係即刻好舒服㗎，即刻好舒服嘅。眼乾眼疲勞，你一噴就知㗎啦。咁近視、老花、散光，其實好多人都知道。OK， 唔緊要，有近視有老花，去配一副眼鏡。唔方便啊嘛。戴眼鏡，你問下醫生，呢副眼鏡要戴幾耐？一世人，真係一世人。咁如果你屋企個細路仔而家真係小學啫，或者係中學生，佢要戴一世人喎。快啲幫佢救咗佢。上去將呢副眼鏡掉咗佢。冇咁靚仔，冇咁靚女㗎。係啊，我哋 MK20真係可以幫到你。真係可以幫到你。咁仲有啲嚴重嘅問題係咩咧？青光眼、白內障、黃斑變。請問呢啲有眼鏡可以戴冇？冇。呢啲問題咧，如果嚴重嘅話，就有一個方法。咩方法？開刀。我個客今日話飛蚊症上嚟，又話係冇藥食嘅醫生。係飛蚊症仲 OK，唔使開刀，只不過你睇嘅時候好似覺得有啲黑點或者嗰啲線條咁飛嚟飛去啫仲唔使開刀。但係嚴重嗰啲青光眼、白內障、黃斑變，真係冇得眼鏡戴嘅。嚴重就係開刀。咁開完刀之後咧，係咪代表呢個問題唔會再翻嚟？通常開完都會有啲副作用同後遺症先。副作用開完刀之後咧，眼容易乾唔舒服你要用眼藥水第二咧，有啲人白內障手術做咗之後咧，其實半年甚至係1-2年再翻嚟。係咁快翻嚟㗎？會翻嚟。如果你真係冇保養嘅話，佢會翻嚟。即係我做咗手術都好，你都要保養佢。係，如果唔係佢好快會翻嚟揾你。翻嚟嘅，好多人做白內障手術做咗2次3次，大把人。做咩要做2次3次咧？就係你根本嘅原因冇解決，你只不過將呢個嗰個咩嗰個結果即係用手術將佢但係你唔切得好多嘅啫喎，你隻眼切得幾多次啊？ 3次已經係好嚴重㗎啦，3次已經好嚴重㗎啦，所以咧我哋。